各位諸位大家好啊！我炒夜晚風探志明，咁啊下午咧嚟啊飛鷹餐廳啦咁啊食個下午茶啦咁好啦咁啊入去試下先，咁啊望一望先食個用意粉咯好，咁啱咪到咗啦咁啊呢度嚟講咧幾陰暗下嘅氣氛幾好，咁啊試一試先肉醬意粉一個，唔該，芝士紅湯，咁啊食個意粉先要咩茶飲啊？奶茶唔該熱嘅，熱奶茶。咁啊呢度氣氛都幾好都好舊㗎啦呢度咁啊依家時間又晏啲啦我冇乜人，好靜咁啊試一試先。咁我哋睇台布咧嚟講咧都好舊式睇下個咩料先啦咁我要咗個芝士肉醬意粉啦咁啊59都唔係好貴，溝呢間嘢都 OK 嘅。咁個時間嚟講咧，而家有2點10個字啦咁啲嘢就好快嚟㗎啦試一試先，唔該。咁杯奶茶咧就啲色色咁啦，係咪咁唔需要咁大杯細細杯就搞掂。一般冰水幾好，試下先。得意嘛？都係咁都唔錯。咁佢交錢嚟講咧因為好啦都 OK 整齊齊咁樣唔錯咁呢間嘢嚟講咧都好耐㗎啦已經有呢啲咩消息啦咁試一試啲紅湯先啲紅湯咧最緊要唔好咁辣過頭真係唔好食即係料咧有冇咁多都冇所謂，最緊要唔好辣試一試先。呢度啲紅湯好飲喎，因為佢都係辣嘅啦，但係又唔係咁辣啦咁有菜有辣椒點解要加辣椒真係唔明冇辣椒唔好食嘅咩？真係唔知，間間都辣嘅喎呢紅湯。幾好味你想買咩咁下午茶嚟講咧，我食個常餐咁呢個下午茶咧有通粉呢樣嗰樣咁OK 嘅咁呢個格局嚟講都好耐㗎啦起碼都成80年代㗎啦有好耐啦咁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各樣肉醬意粉都未到如果時間咪過嚟呢度咯呢度 OK 嘅，唔錯，好靜係啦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好啦，拜拜。